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緬因貓。因為有個朋友就養咗一隻緬因貓，我所以就畫緬因貓啦咁樣。講下緬因貓咧就係美國緬因州嘅長毛貓，佢啲毛咧係好長嘅，同埋咧佢可以好大隻㗎，個體型可以去到咧米幾咁犀利，哇！真係即係有啲狗仔都唔夠佢大咁樣嚇。咁咧就個頭大啦，耳朵就係直立嘅咁樣嚇，就有啲厚厚嘅毛啦嚇，同埋條長嘅尾巴咁樣，就好抵得冷嘅。香港就冇幾冷啦嚇。嗰個性格特點咧就係佢都係好溫順嘅嚇，即係同埋好容易同其他嘅貓貓咧就相處嘅，即係唔係有啲好惡，即係我諗同家貓啩嚇咁樣。不過佢嗰個外貌咧就話即係好特別啊咁樣。唔知大家有冇養貓咁樣？即係總括嚟講就即係緬因貓咧係唔係好多人養嘅，即係你街又唔會，即係佢拖出去當狗咁大隻，但係佢咧就即係喺屋企咧就變咗好似係一隻即係大動物咁樣嚇，我覺得幾有魅力嘅嚇。講翻幅畫就其實幾難畫嘅，因為佢係譬如佢貓毛係白色噶嘛嚇。你唔會用一個黑色嘅底嚟用一個白色筆，佢上唔到色噶嘛。所以你就啱啱調翻轉啦，即係你用黑色嘅筆啦。黑色筆嘅畫嗰時咧，就去嚟呈現呢啲白色嘅毛啊。唔知大家知唔知我講緊乜嘢啊？咁樣當然佢嗰啲貓嗰啲即係話嗰啲咩咧嘅斑。即係嗰啲你可以係好實色咁樣啦。但係當佢係一啲毛嘅時候話咧，即係除咗呢個貓係黑色嘅毛，你好濃密咁樣整黑佢咁，或者係啲咁樣。但係你個貓嘅毛係白色嘅話咧，就好似係啱啱一個調轉嘅嚟去表達咧。呢度咧就係都幾困難咁樣嘅嚇。但係有一個嘅分享。就係貓咧眼好緊要嘅，即係當你嗰隻眼係畫得唔好咧，可能成隻貓咧就會俾你去影響咁樣，即係話幾靚都好。所以咧，我好多時咧隻眼咧係好注重嘅。我喺呢幅畫咧，我就喺最嬲尾咧先至好細心咁畫佢嘅眼出嚟咁樣。大家睇下條片就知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